豉油皇雞腳咧，想食落爽口彈牙又入味嘅，咁一定咧係浸出嚟嘅，唔係煲出嚟噶。好多人咧將呢個豉油皇雞腳啊做到滷水雞腳咁，食起身咧肯定就冇茶樓嘅香氣啦。今日豪姐咧分享呢個傳統嘅做法俾你，等你喺屋企啊都可以食到酒樓出品嘅豉油皇雞腳。我哋用到嘅配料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新鮮嘅料頭咧，包括薑啦、小洋葱啦，同埋芫茜頭嘅。乾嘅咧就包括呢個甘草同埋陳皮嘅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準備呢個黃冰糖嚇，佢咧就唔乸喉嘅，食起身咧仲會比較清甜。豉油咧，我哋用嘅就係呢個生抽同埋老抽，就唔落呢個八角啊、桂皮啊呢啲啦，唔係又變咗滷水噶啦。雞腳想食落爽口彈牙咧，處理雞腳就好重要噶啦。凍水落雞腳，落葱結、米酒去下啲腥味嚇，再落啲多醋，等佢冇咁易破皮。滾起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撈下啲污糟嘢嚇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過冷河嗰陣時啊，都會黐晒喺上邊，就好難清理噶啦。跟住咧就關細火啊，再浸佢5到8分鐘，唔好一直都大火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爆皮噶啦。我哋先過冷河，咁樣啲雞腳咧先至會爽口同埋 Q 彈嘅。指甲咧記得剪下佢嚇，唔係嘅咧都會腥噶。我哋煮翻個汁先，少少油，爆香啲料頭，咁樣啲香味咧先出得嚟噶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落生抽啦、老抽啦，同埋2斤嘅水嚇。然後咧就放呢個甘草、陳皮，仲有啲冰糖。咁咧煲15分鐘，將啲材料嘅香味咧都煲晒出嚟。啲汁咧個味道已經差唔多噶啦。我哋而家咧將啲料頭啊過下篩先。啲汁煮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雞腳咧倒落去，跟住熄火，餘溫咧再浸翻佢30分鐘嚇。記住咧，千祈唔好冚蓋喎。你冚蓋嘅話咧，啲雞咧就會俾你炆到腍晒，就冇咗 Q 彈嘅口感噶啦。好啦，你睇下呢隻雞腳隻色係咪好靚咧？食落咧好 Q 彈啦，而且咧都已經好入味啦。